就係馬六甲嘅舊區，就全部建築都好舊，好多都係百幾年前嘅。但係佢呢度商鋪啲字就興突出嚟，幾有特色，唔知點整嘅咧。啊！呢啲好似以前舊時嘅上下九咁，我上下九啲樓冇呢啲咁靚，即係以前好早期嘅上下九。啊！佢呢啲拱形嘅支撐咧，就係西化嘅啦，學洋人嘅啦。我哋如果係學亞洲嘅咧，就係一打橫一條橫梁過，就係呢種咁。就以前古代咧就係用木嘅，好似嗰啲全部用木嘅，耐咗就廢嘅，所以就冇佢哋拱形咁好咯。佢呢種建築方式咧，就係成個南中國到東南亞都係一樣啦。個間屋好窄，咁啊兩邊起牆，然後咧就搭橫梁過。呢間係保生大帝廟，哇，好靚啊！上面啲飾品五彩斑斕，有個銅香爐。如果係去國內有條咁街嘅話咧，就會整成步行街啊，或者係旅遊點啊之類。佢呢度一大片都係呢啲咁好耐歷史嘅舊屋啊。馬六甲咧就係先係葡萄牙人過嚟嘅，後來荷蘭人又過嚟，跟住後來最後英國殖民地嗰邊係英國佬啲建設啊，主要係英國佬搞。英國佬搞好啲建設之後啊，好多華人過嚟呢邊。上邊啲都荒廢晒，啲木結構幾危險啊，其實。嗰啲依間屋有啲破敗啦，個瓦面都已經廢晒啦。呢啲就係西式㗎啦，個窗口咁大咧，就實係荷蘭。去到荷蘭阿姆斯特丹啲舊屋又係咁，全部都係窗口好大，好多仲要窗口係大過門嘅，因為佢哋古代個稅收原因啦。
係呢邊呢間又係好大嘅窗口。你見啲荷蘭式建築啲窗口都好大。係咯，有牆。係。好靚，好有風格。啊！呢啲係中式嘅。我会先弄这个东西，我觉得这哪怕相對檳城嚟講咧，馬六甲係比較繁雜嘅，人多車多。哇！前面有隻好大隻兔仔啊！哦，琴日見到啦，嗰度就係雞場街嚇。呢度就係馬六甲老區嘅一條河啦，兩邊都有好多古蹟，所以就有遊船遊覽。對面啲建築物好靚，紅色嘅就大多數都係荷蘭殖民時期嘅建築啦，即係等於而家去荷蘭見到好多建築物都好興用紅色嘅，紅色或者橙色都係荷蘭。呢邊啲遊客就以本地人為主。哦，呢條巷都好多人喺度影相，有好多啲壁畫油得好靚。啊！呢隻好似加勒比海盜咁啊！呢邊河邊就係全部都係啲小酒吧，嚟到晚頭行過呢度咧就坐好多人㗎啦，喺河邊度飲下酒咁。對面就係酒吧兼餐廳。中午好似唔開，晚頭就好多人去對面擺台去河邊食飯嘅。個對面有一座好多柱，個頂度好多柱嘅，就係好出名嘅一座教堂。唔記得叫咩名咧，家陣翻去查下先知。隻遊船開翻嚟啦。
對面嗰間寫住 Dutch Harbour 荷蘭人碼頭，應該係間酒吧嚟㗎。嗱就係咁樣啦，啲酒吧擺啲凳台出嚟。搭遊船就要去後邊過河嘅對面，後邊有座小橋過去，有個碼頭。日頭搭咧就係冇咁多人嘅，晚頭就好多人，晚頭要開好多班船喺條河度嘅。呢個大教堂。好啦，一般行條河就行到嚟呢一 part 啦，另一 part 咧就比較少行啦。呢度就上橋啦。我嚟到河嘅對面啦，而家去呢邊睇對面河邊啲舊屋裝修過幾靚下，好有風情。呢度係 Welcome to Malacca World Heritage City， 即係文化遺產城市啦。哇！佢河邊呢啲大石都係好多年歷史嘅，睇落腐蝕都岩岩巉巉啊！就話公廁啦，呢邊好多公廁都要收錢，我唔記得係俾4毫子定係6毫子啊！
哦，對面呢間就係博物館啦。呢啲都係好早期嘅荷蘭殖民時候嘅建築。哦，呢邊有間天主教堂。嗱，對面嗰個係維多利亞噴泉，過去睇下先，做工好精細。仲有好多形象啊！係啊，哦，呢座教堂係1753年起喎。好啊好啊。啊！呢度就係一個古代嘅據點啦，炮台。哦，全部都用大石嚟砌起，睇落都非常堅固。呢啲石係好耐歷史嘅，受到雨水侵蝕，所以變成一個一個窿咁樣。哦，但係啲炮咧就唔似舊嘅，啲炮就似乎係新整上去嘅。啊，但係睇落又唔係好新，應該係油過漆啫，啲炮都應該係舊嘅。哇！呢度嘅地下嘅石係好多人行過踩過，好多都已經凹咗落去啦。下邊仲有啲保存得冇咁好嘅石嘅遺址，呢啲唔知係咩嚟咧？應該係路嚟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古城牆嘅遺跡啦。哦，呢邊好有歷史感啊，似乎好耐年代。整咗好多啲炮仔喺旁邊，啲炮係新整嘅。對面呢間有洋葱頂嘅建築，好似又係好出名嘅景點嚟。我唔知係做咩嘅咧。係清真寺，似乎又唔係清真寺喎。清真寺比較莊嚴，一般都冇咁嘅色彩嘅。哇！呢個城牆城門口睇落好堅固咁感覺，佢哋全部都係用大石整成。哦，山上面仲有喎，我一齊行上山影下先。呢度
呢度似乎就係一隻帆船喎。我睇下後邊係咪先，睇唔到呢度。我睇到啲桅杆啊、瞭望台啊之類嘅。哦，呢度攔住，睇唔到，應該係喺後邊啦。一陣間轉過去睇下先。行近啲咧，都行到嚟呢度。哦，係有一隻帆船，但係新嘅定舊嘅咧？哦，係新整出嚟嘅商場裝飾嚟啫。我仲以為係古董嚟先，點知唔係。呢啲就係佢馬六甲。俾錢，但係今日好似係啊，馬六甲原居民嘅木屋啦，好靚嘅吊腳屋啊！佢邊吊腳吊到好高啊！哇，好有特色喎！呢啲木屋。呢啲吊腳屋就比柬埔寨、泰國嗰啲本土居民嗰啲整得好。佢個尖頂傾斜度好大，唔知佢啲瓦片係用咩嚟整呢？如果喺古代嘅話，我估只能夠用木，因為你用瓦嘅話，你冇辦法固定喎，又冇水泥，又冇成。用木你可以釘。上嚟睇下先。哦。要除鞋嘅。哦，果然係用木嘅啲瓦片。不過離罅幾大，唔知防水效果會點咧？因為東南亞呢邊有半年係雨季，長年落雨都幾煩。哇！啲木工做得質量非常之好啊！真係唔知幾多年前嘅以前原居民嘅屋，呢啲似乎都係幾十年，最多都幾十年嘅啫。雖然油保養得好好，但係啲木入榫入得好靚。唔知佢真係古代嗰啲點，嗰啲係點嘅咧？哦，全部都係榫卯結構，就係唔用釘嘅。唔知佢用咩木嘅咧？油咗油漆，點都睇唔出用咩木。圓柱都有。哦，呢啲就係比較簡單啦，有柱搭梁式嘅結構咁。而家西方啲木屋都係咁起法。孭住10 kg 重嘅包，
終於都上到嚟呢個山上邊啦。哦，呢個係以前啲墓葬喎，以前啲殖民時代啲人嘅墓啊。嗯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度係啊，又山頂一個據點嘅屋嚟咧，哇，好有歷史感啊！呢度啲全部都用呢啲紅色嘅大石整成。我入去裏邊睇下先。哇！啲牆厚到，真係大炮都打唔爛。哦，呢啲石碑，啲石碑應該係西班牙語或者拉丁語啦，我都睇唔明嘅。咩嚟㗎？碑嚟㗎？唔知，我睇唔明啲字，似係拉丁文。睇呢個有啲似嗰啲墓碑嘅咩喎？唔知咧，反正睇唔明。哦，葡萄牙文。哦，怪唔知啦。葡萄牙時代哦，好耐啦喎。摩洛哥王朝之後就唔到去咯，入到荷蘭，進到英國、日本，再翻返入英國，進到亞洲入國，哦，都係最主要幾百年歷史咯。明白明白，哇，好古老嗰啲咧。佢呢啲1640400幾年。啊，你好熟喎呢啲嘢。我係客仔嚟，咁樣睇下呢啲有冇得食咯。怪唔知。好，唔該晒你，係咪？落個地圖睇明佢都睇唔明呢件事。係啦。哇，400幾年先犀利。冇啊冇得。得。嗰啲係解釋㗎嘛？哦。係啊。喺1695年。哦，16。哇，犀利啊！啲地真係。呢間係葡萄牙人嘅教堂。你以前嗰啲嘢真係20多喎嚇。係啊。地磚都好靚。喺呢度做咩啊？中間。唔知咧，呢度我又睇佢唔明啦。哇！咁係。嗰啲宗教建築。1678年啊。英文㗎。1678。呢啲碑好似係睇落又有啲似鋪去棺材面嗰種。墓紋啊！係啊係啊。我都覺得好似。哦，應該係啦，佢地下邊起翻出嚟嘅。係咯。哇！啲雕刻都好精細。啊，上邊個頂生晒青苔。呢間就係15幾年嘅葡萄牙人嘅教堂。以前古代嘅歐洲人咧，就係能夠葬喺教堂嘅，就係好有
地位嘅人啦。哦，佢好可能就係原來就係嗰啲墳嗰啲碑牌嚟啦。哦，以前啲神父啊、教士嗰啲墓啊，應該係佢重新修葺嗰啲墳，就將啲碑牌放上嚟呢度保存啦。應該係。有道理。咁人哋呢啲都幾簡單，又幾好睇。係啊。嗱，你睇個底嗰度仲又係泥喺地下起出嚟。嗰啲西方人嘅建築技術比較好，呢啲係土製嘅建築，但係都差唔多500年啦，都仲係好堅固咁樣。哇！當時都唔知點起嘅，單係唔好講話打磨呢啲石啊，咁大嚿石。500年前一嚿一嚿嗰啲山下搬上嚟，都難搞啦！你仲唔知佢採石場去邊度喎？如果由採石場車過嚟，又冇汽車，又冇剩得泥路，相當大工程嘅。幾百年前起間咁嘢，你更冇講話柬埔寨嗰個吳哥窟咁大規模嘅建築，真係〜啲古人都唔知點起嘅。哦，佢呢個又好特別喎，唔係拱頂喎，就咁攝落去喎，一塊一塊攝落去就可以做橫梁啦。啊，呢就第一次見。呢邊個車位幾好啊！哇！特登整個亭俾部車遮陰。呢個靚嘅車位。係啊。呢座塔樓啊，應該係後期先起啦。啊，嗰個就係旋轉塔。好高，佢識得佢升上去一路旋轉落嚟，咁樣可以望到海，又可以望到市區嘅景觀。嗱，出邊就係海啦。嗯。啊！依度睇出去個海嘅顏色都好靚喎。有陽光。係啦。馬六甲海峽啊！邊度啊？影到啫。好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咪呢個位啊？呢個係咪？嗱，而家望出去馬六甲海峽咧，都見到好多大船喺度過啦。實際上咧，就係由歐洲或者中東嗰邊過嚟中日韓呢邊嘅船咧，全部都要走馬六甲海峽。所有郵輪啊、貨輪啊、貨櫃啊嗰啲船都係走呢條海峽啦。不過就唔停呢邊嘅，如果停船咧就停喺新加坡，即係啲大船咁計，因為新加坡有深水港，又可以避颱風。
啊，望出去好靚啊個海，埋邊就淺色，再出去係淺綠，再出去係深藍。而家係由呢個教堂嘅正門走入嚟，裏邊都係一樣好多呢啲墓碑。呢邊正門大堂嘅墓碑咧就大塊好多，好大件嘅。哦，仲睇得出佢原來啲柱嘅裝飾係原來裝修係好靚喎，嗰度應該係後嚟荒廢咗好耐，應該新整起時候好靚嘅。你睇佢圓頂裏邊係有啲長線啊、角線啊，好多裝飾，連個頂都冇咗啦！呢個教堂。呢隻就係旋轉飛盤啦。隔離間建築好靚啊！當地景點。呢度有隻軍艦啦，呢隻好似似乎堅嘢嚟喎，不過唔係話級量好大嘅軍艦，有機槍。下邊呢啲就係佢船上邊拆落嚟嘅設備啦。嗰支機槍犀利喎！啲天線都好大。呢度就係古董嘅木船啦。呢啲似乎係荷蘭人嘅木船啦，因為個肚大，個甲板細。好可愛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古代荷蘭咧就係根據甲板個面積大細嚟到收稅嘅。哦，怪唔得啦嚇！所以啲荷蘭船啊做到個肚好大，個甲板好細。呢隻軍艦仲可以走上去喎。呢隻木船似乎係堅嘢嚟啦，保存完好咁保存落嚟，咁啊肯定經過好多次修葺啦。我啱先睇咗介紹，佢就
唔係古董嚟嘅，呢隻船係模型嚟嘅，整出嚟紀念殖民年代嘅。哇，好似加勒比海盜嗰啲船咁啊！